今日嚟到一間東門嘅西西里甜品店，咁呢度有好好味嘅梳芙梨，有芒果味啊、朱古力味同埋一個小豬嘅梳芙梨。咁呢度仲有草莓椰椰、新椰拿鐵同埋葡萄香印檸檬茶。咁呢度嘅芒果梳芙梨呢，佢入邊仲有流心嘅，好吸引。同埋呢個朱古力雪糕梳芙梨呢都好吸引。仲有呢個小豬梳芙梨呢，係蜜桃味嘅，都好好味喎。仲有呢個和果子都係蜜桃味嘅，仲要試埋佢呢度嘅水果撻。仲有呢個係佢哋嘅兔仔布甸，一點落去都好彈好滑噶。仲有最緊要試佢嘅藍莓奶蓋吐司，一啖咬落去入邊有花生醬夾心噶。咁呢個奶磚新椰拿鐵都係佢哋招牌，值得一試。咁呢度係佢鋪頭側邊，出邊都有得坐嘅，仲有室內雅座都可以坐嘅。咁除咗室內嘅位置，室外都有好多位置可以坐嘅。咁呢，仲見到佢哋有好多新品準備上市，咁滿足晒甜品控。呢度有辣布布，店主都好有心機佈置喎，仲有特別版。咁佢呢度位置都好方便，喺老街地鐵站 C 嘅入口，喺東門町美食街牌坊右邊圈住嘅位就係佢哋甜品店。咁呢間呢係佢對面嘅甜品店同埋呢個江南小食。